今晚第4場賽事啦，杜拜免稅店錦標14匹馬上陣，準備起步。1800米嘅國際級賽，準備好啦！起步嘅時候咧都出得幾齊啊！咁啊前面快啲，你睇嚟內檔嘅伊索寓言啦，中間嘅咧仲有貴麗珍寶啊，大外檔另一匹黃衫嘅爪皇加油都喺前邊啦，中間啊詩詞歌賦啦，小米高擺咗出嚟喺前邊嚟㗎啦。咁啊再跟住咧先係城市風情啦，咁啊再後啲嘅馬啦先叫早發，唔係太後啫喎。再跟住內檔嗰邊咧就仲有咧嗰啲咧就海洋公園咧就縮喺中間度啦，未貼晒欄嘅。麻蘭嗰邊咧仲有隻追夢客啊，再後一搭嘅馬啦先至見到咧後少少嘅音樂廳啦，咁啊再跟住咧先至見到咧就係富寶德啲馬比較後少少啊。跑400米到啦，前面咧小米高帶咗頭守住第2位咧，詩詞歌賦上到嚟添啦，咁啊泵一泵隻伊索寓言嘅。內欄咧仲有隻追夢客啦，咁跟住喺外檔嘅馬啦，咁啊先至係呢個貴麗珍寶啦，咁啊再跟住仲有光明進區外碟嚟啦，夾住中間啊富寶德啊啲上嗰啲啦，咁啊中間咧爪皇加油喺中港好似有少少乒乓乓啊，然之後咧先至見到咧城市風情啦，海洋公園呢個位都幾好㗎，依家喺中檔度，咁啊再跟住咧先有呢個法國15就喺外碟啦，咁啊再跟住貿易風暴咧就喺中內欄位置啊等緊機會㗎啦。好啦，轉彎嘅時候啦，前面仲係小米高帶咗頭啦，咁啊內檔仲係呢詩詞歌賦個位好靚嘅喎，拍到上嚟第3位外檔咧就有咧就呢一隻嘅貴麗珍寶啦，然之後城市風情啊兜出去外檔啦，中間啊爪皇加油啦，咁啊貼住欄咧伊索寓言啦，再跟住追夢者啊追夢客啊外檔咧就呢海洋公園早發爭緊位喎，掟出去大外檔光明進區啦，後邊係音樂廳啊貿易風暴仲喺內欄嚟啊，入到最後直路嘅時候前面咧出咗頭先係貴麗珍寶啊，咁呢個時候小米高騎落去都冇啦，攝內欄上嚟咧就呢個詩詞歌賦啊，外檔走緊上嚟爪皇加油啦，咁啊大個檔殺上嚟啊早發啊同埋城市風情嘅，去到200米嘅時候啊，前邊咧內檔出嚟嘅詩詞歌賦喎，但係呢時候爪皇加油外檔早發都加入戰團啦，中間捱緊啊貴麗珍寶嘅，但係前邊咧詩詞歌賦越走越順睇嚟就得啦，爪皇加油仲係個第2位嚟，後邊上緊嚟就得早發嘅啫，嗰種時候啊第1名詩詞歌賦，第2名咧就爪皇加油，第3名早發，第4名咧睇下後上嘅貿易風暴啊內檔咧仲頂住貴麗珍寶啦。都係佢穩陣啲嘅詩詞歌賦。今晚翻版 Q 好靚呢個位跑到啊！翻版 Q， 反而貿易風暴好似後咗少少。佢都係咁啊，冇計啊！佢係咁厚㗎嘛。你以為16佢到而家拉長啲，佢但係追好勁喎，啊嬲尾嗰度追上嚟，不過遲咗喎。佢其實望唔到空，望唔到空啊，出唔到去啊。因為人哋係主動咗走咗前面已經出咗嚟啫嘛。都係嗰條方喎，贏開又贏喎。今晚3場啊，連續啊！翻版 Q 添啊，仲真係唔好搏啦。搭翻爪皇加油，爪皇加油，搭翻爪皇加油。啊，都係唔好搏啦。高多分馬房第3名早發啦，第4名睇下貿易風暴定貴麗珍寶啦。好似都係裏邊添啊，咪風未必追到，不過要贏。勁就勁啊，追得冇啦。咦，唔係喎，遮咗，好似咗多啲，睇唔到。早發就第3㗎啦。哇！海洋公園，哇，好厚啊，好厚，可能真係跑唔到呢啲地啊。小米高係尾二。啊，美國馬真係哇，連草地都草地、交叉地都真係俾佢封到完全都搞唔掂㗎喎。佢冇辦法，佢草地嘅實力又低少少，交叉地入變咗，即係佢泥地強。好尷尬係啊，即係兩樣都唔想同到岸。好啦，詩詞歌賦，哇！直落贏4 win 啊！今年好嘢啊！今年贏晒啊！好犀利。一陣仲有隻好似佢咁㗎，都係蘇兆輝㗎。咁啊，藍型啊，賭王型啊，今次仲要係。仲有隻獵人之光啊！嗰隻又係配蘇兆輝4次全勝。係啊，又係咁直落㗎。呢件彩衣今日第2場頭馬啦，即係當地啊，一場杜拜金杯啊，都係主力嗰隻得啊！超級星期6嗰日咧就紅帽得嘅，今日唔係啦，今日就唔會啦。呢場紅帽實唔得啦，先見到世界最大嘅 stable 之一啦，當然 good 啦，當然 good 啦。哇！你話爪皇加油其實又進步嗰啲，我覺得呢場真係。如果比起上一次啊，又進步嗰啲。但我就咁睇啦，佢都係贏貴麗珍寶咁多。咁其實係咪其他馬跑得曳啲咧？因為嗱，你一樣追唔到，詩詞歌賦啦嚇。但係早發對佢冇威脅㗎喎。早發就恰如其分啦，跑翻個冇威脅㗎。早發成日都跑到呢啲位嘅，佢追上嚟就。貴麗珍寶就比上次好咗，係的而且確。呢個先係佢正常嘅跑法嚟㗎，你自己帶頭嗰兩場。早發係啊，係都係嗰個位㗎啦，2-3。啊！貿易風暴慘啊！依家上到嚟，唉，人哋都到啦。如果早啲望到空，有得玩㗎呢場。佢根本就望唔到空。係啊，有得玩嘅。上嚟都到啦，個終點。衝得最勁佢咧。係啊，除咗頭馬最勁係佢㗎啦，應該衝得係。
哇！原來有遠遠包尾有隻副保單。 OK。